Hello，我係明明啊。今日咧分享一個題目咧，係點解有啲人仲係十問九唔認嘅咧？而家睇一睇呢個畫面，大家見到啲乜嘢啊？係見到一個黑色嘅畫面中間有啲嘢，咁我而家試下放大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仲未睇到？好，而家睇到啦。咁點解係有啲人十問九唔認嘅咧？哇，其實呢度牽涉嘅問題係好多。第一，可能佢係撞聾嘅；第二，可能佢係唔認識你啦，唔想回應你啦，或者佢係極度自我中心，或者可能佢嘅精神係極之錯亂嘅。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其實都有少少責任嘅。第一，可能佢唔識我哋，我哋同佢講嘢做乜咧？第二就係可能我哋令到佢好難回應，有時啲問題係。或者第三係會，我嘅經驗發現係常見啲嘅，就係佢係未進入嗰個戒備狀態，佢未進入嗰個聆聽狀態。因為聆聽強嘅人咧係少嘅，呢個世界係。咁如果佢要進入咗嗰個聆聽狀態咧，其實係有啲困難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到佢進入嗰個聆聽狀態咧？我今日俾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畫面你會見到啦。係乜嘢啊？除咗兩個明星之外，就係佢哋係望住對方嘅。當我哋有啲嘢想表達嘅時候，我哋其實可以呼喚佢名字先啦，然之後望住佢再説出，就好過你都唔知佢係一個咩狀態，佢忙緊啦，心神恍惚緊啦，定係諗緊其他嘢嘅時候，你就同佢講嘢，佢基本上真係聽唔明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呼喚咗佢名字，望住佢説出來咧，咁你被聆聽機會率就高啲，係啦。咁啊，十問九唔認嘅問題咧，亦都會減少咗好多。今日分享咁多，再見，拜拜。